好，謝謝。我冇女就去旅行啊，度過生日啫。係咯，同埋都係了解下唔同地方嘅文化，都係進修下自己咯。係嘅，進修下自己，進修咗啲乜嘢？了解唔同地方嘅文化。地理常識、係啦，學下日文啊，語言啊，用下唔同 Google Map 啊咁樣咯。呢個就係啲咩啊？去咗4日。去咗4日。其實實際就得3日，因為我哋頭2日攞嚟飛嘅。咁我哋第1日係拍完廣告，跟住就我哋帶埋個行李去拍廣告。呢幾日有咩新發現啊？有咩新發現？你哋唔好意思，你哋係咪同一間房啊？係。我哋都28歲啦，最少。唔係，其實主要係唔係分2間房貴，咁我哋都係一個經濟又實惠嘅人嚟㗎嘛。我哋分床。係啦，已經有眼利嘅網民發現到我哋係分咗床瞓嘅，因為正所謂男女授受不親。我哋都係一個傳統嘅人，傳統中國人。有冇啲咩難忘嘢啊？覺得佢可唔可靠啊？去大陸？好好喎，係啊，我係因為始終語言不通啦，咁我唔識睇日文嗰啲啦，其實好難。係啊，講到你好勁，唔係啊，佢好似做晒 research 嘅，好勁㗎，叻仔嚟㗎。做晒 research，即係你有準備。你帶咗佢去邊啊？大阪。有做啲攻略嘅，上網睇下啦。